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要同大家分享一個碟頭飯，我哋叫佢做蒲燒茄子飯。好好食嘅，好容易做嘅啫。即刻開始咧！一開始嘅時候咧，你咧就可以燒定一鍋水，因為咧我哋要將嗰個茄子咧去蒸一蒸嘅。而家咧你去燒定一鍋水先啦嚇，跟住我哋就去刨一刨啲茄子啦。好，呢一度咧就一條茄子嗱，盡量咧就揾一啲粗啲嘅，同埋咧可以嘅話咧直身少少嘅茄子嚇。如果冇咧都唔緊要，都做得到嘅。好，我哋首先咧就要整走咗個頭先啦。呢啲唔要啦，跟住咧，我哋揾個 Y 字刨就刨走啲皮啦。好啦，刨完之後，我哋將佢咧切開一半 ，OK， 咁啊變咗兩碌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攞佢去蒸咯噃，蒸幾耐咧？蒸5分鐘到啦。咁啊，但係咧，如果你呢個茄子咧係粗啲嘅，又或者咧你中意用西方嗰啲大粗肥厚嗰啲咧，但係短嘅茄子，你就要蒸耐少少啦，可能要蒸到10分鐘嘅嚇。嗱，我哋呢啲咧普通一條喺街市買到嘅直身嗰啲咧，你大概蒸5分鐘就 OK 啦，唔使太耐㗎嚇。OK， 好，攞咗去蒸先。好啦，煲滾咗啲水咯喎。你可能會問，點解你會用呢一個平底鑊去蒸嘢嘅咧？嗱，因為個平底鑊咧夠深，同埋今次蒸嘅嘢唔多。最重要咧就係一陣我哋要用翻個平底鑊去煎，於是乎我就唔想懶。使多樣嘢，咁咪咁咯。好啦，我哋咧放落去，跟住冚，用呢一個中大火蒸佢5分鐘。好啦，咁啊蒸咗5分鐘咯噃，熄咗個火，開嚟望望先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將佢攞翻出嚟，就係咁啦。嗱，我哋點解要蒸一蒸佢原因咧？因為咧，我哋想將嗰個茄子咧解開、攤開佢好似一本書咁樣。咁但係咧，如果啲生嘅茄子咧難做啲嘅，咁我哋於是乎咧就整腍咗佢先。OK， 好啦，咁啊呢個時候咧，因為佢太熱，你係做唔到嘢嘅，咁啊由佢攤一攤先。跟住咧清洗咗你呢一個鑊，整乾佢，咁啊預備攞去煎茄子咯噃。好啦，茄子攤凍咗咯喎，而家我哋可以攞去切啦，攞一個出嚟切啦。嗱，基本上咧你要留意咧就係我哋要切咧，其實要切到唔係底嘅，切到佢咧差唔多尾呢一個位度，跟住咧我哋就好似本書咁咧攤開佢啦嚇。OK， 好嚟啦噃。嗱，呢啲位咧你會見到攤開咗咧，你唔係擘得開佢噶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就開始喺本書入邊啊呢一個位咧。就戒一刀先，因為咧我哋要攤開佢啊。咁我哋咧要將佢慢慢咁樣擘開，記唔記得啊？嗱，咁你咧就慢慢擘開咗啦。呢一度咧又係調翻轉，咁嗰個茄子咧你就可以慢慢用力再摁一摁佢咧，咁佢就越嚟越平噶啦。記唔記得啊？其實嗰個痕咧越戒得深咧，佢就越容易打開。嗱，咁啊打開咗啦，咁就一塊咯喎。我哋咧就有一塊咁樣鋪平咗嘅打開咗嘅書一樣啊嚇。OK， 做埋第二個咯喎，同樣地啦，唔好切到最底，跟住咧又係戒開佢啦。揭開咗之後咧，如果你覺得我想平啲喎，咁你咪再戒深少少咯。咁但係咧千祈唔好貪心，戒得太多。OK， 咁又平咗啦，好靚仔啦。咁我哋咧又放喺度，跟住咧我哋就調校下嗰個汁咯喎。好，個汁。蒲燒汁好簡單啊！我哋咧揾個量杯啦，或者揾個兜啦，你自己中意啦。好啦，咁啊跟住咧，我哋首先咧就放一啲酒。咁咧其實喺蒲燒汁入邊咧就係放沙茄嘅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屋企咧可能啦嚇米酒咧會方便啲，同埋會平啲。咁於是乎咧我哋用米酒啦。OK， 跟住咧呢個冇得走雞啦，味淋啊嚇。味淋咧喺日本料理嗰度咧，其實專門係用嚟辟走一啲食物嘅臊味或者係腥味嘅，即係話豬肉啊，甚至乎呢一個魚啊，都會用到味淋去辟走佢。咁啊當然因為食慣咗啦，咁我即係覺得基本上咧而家日本料理咧點都會落啲味淋啊，因為個味道喺度啊。好，味淋之後咧，我哋會加呢一個糖啦，然後加生抽。再加老抽，要俾啲顏色佢啊，跟住攪勻佢先，盡量咧將嗰啲白砂糖咧攪到溶咗佢啊嚇。OK， 好啦，咁啊而家咧我哋可以煎茄子啦。
燒熱咗個鑊之後，我哋咧落啲油啦。咁啊茄子咧就較為索油，冇辦法啦，落多少少。跟住咧整勻勻咗佢啦。我哋煎呢個茄子咧用呢一個慢火去做啊嚇 ，OK？ 好啦，跟住我哋可以放落去啦。咁我哋要煎幾耐咧？其實咧我哋煎到佢有少少金黃色啊，咁樣就 OK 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貪心啲嘅話咧，你可以咧將嗰個茄子咧反轉再煎一煎嘅。但係假如咧你反轉煎咧，有機會啊嚇係會整爛嗰個茄子嘅嚇。咁啊，但係如果你唔介意嘅話咧，就冇問題嘅。咁如果你想靚啲嘅話咧，你由佢煎一面都 OK。嗱，不如咁樣啦，我哋一陣咧就挑戰下，一個咧就反，一個咧就唔反 ，OK？ 好啦，咁我呢一個茄子咧，一邊咧就煎咗4分鐘到啦嚇，咁我哋咧反啦，咁啊反呢邊啦，呢個啦，咁啊反嗰時都小心啲啊嚇。哎喲，哇，靚啦！嗱，假如你真係咧挑戰去反嘅話咧嚇，你就唔好煎太耐啦，嗰一邊 ，OK？ 我哋想嗰個面咧就靚仔少少，於是乎咧想 keep 翻個型啊。咁其實咧，你輕輕煎一煎嗰個底邊就 O K 噶啦。底嗰度咧，我哋煎咗4分鐘啊。面嗰度咧，我哋煎一半得啦，2分鐘 OK。好啦，2分鐘搞掂，都要小心啲啊。哇，靚啦 ，very nice。其實咧兩邊煎咧就靚少少嘅，不過咧都要俾大家睇下。一個煎咗面同埋冇煎面嘅分別係點 ？OK， 我諗咧顏色上啦嚇都會差唔多嘅，但係咧喺呢一個味覺啊同埋呢一個質地方面啦嚇，咁啊有啲唔同啦。OK， 跟住我哋要做啲咩嘢咧？將呢一個汁倒落去啦，淋少少嘅面喺側邊，冚蓋，然後咧嗰個火咧唔使加大啊嚇，繼續咧係慢火。咁咧我哋就要將呢一個汁咧。就將佢收一收，咁要煮幾耐咧？嗱，咁你要視乎你屋企個爐頭啦，同埋嗰個鑊嗰個傳熱力啦。咁啊，大概咧2分鐘到啦嚇，大概2分鐘到啦，都差唔多噶啦，啲汁會收到噶啦。咁於是乎咧，你都要用眼望下嘅，開始結身咧就夠啦。OK， 好啦，冚蓋煮咗2分鐘咯噃，打開佢先，好香啊！好啦，呢個時候咧。我哋咧就要較翻大啲個火咯喎，去到中火啦，然後我哋咧就要將嗰啲汁咧淋落去嗰個面啦，好似咧人哋外國做牛扒咁樣啊，佢哋好中意到最後咪淋啲牛油啊、香草啊、蒜汁啊喺面嘅，係啦，哎呀嗱唔小心啊，刮爛咗少少喺呢度，唔緊要，好熄咗個火啦，因為咧如果再煮嘅話咧，嗰啲汁咧就會太結啦。咁你可以繼續淋啲汁咧落去呢一個茄子度啦。好啦，咁啲汁咧淋到七七八八咯噃。跟住咧呢個時候咧，你就可以放少少葱喺上面啦，放埋落去呢度啦，好似幾靚仔咁樣。OK， 然後咧你就可以將佢放喺碗飯上面啦。食得啦！哇，正啊！Look at this。其實咧有少少鰻魚飯 feel 啊，嗬，冇錯，其實個意思都係咁樣嘅。哇，一嚿，再淋翻少少鑊上面剩低嗰啲汁咧，perfect， 入味啊，哇，正，好好食，我覺得啱啱好。嗱，糖嗰個份量咧，其實咧。up to 你嘅啫，呢一個咧又講啦，因為有啲人咧就話：哇，你落咁多糖嘅嗱，其實呢個真係個人喜好嚟嘅啫。我就覺得好啱嗰個餸，我先落呢一個份量嘅。你嘅脷同我條脷係唔同㗎，咁啊，於是乎咧個食譜咧，我成日都講㗎啦，就係一個參考嚟嘅啫。基本嗰啲料咧你要有嘅，咁但係濃淡咧其實係你去調教嘅嚇，尤其啲糖啊、豉油啊嗰啲位咧，你可以自己去了解下，睇下自己中唔中意邊一個份量嘅 ，OK？ 好啦，記住跟嚟做下，因為一個太簡單嘅碟頭飯啦，同埋好好食啊嚇，同埋好平啊呢個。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最好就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。食多啖。